Hello，歡迎翻到嚟港人港地啊！歐聯最後一場啦，琴日係同時間好多隊波，隊波一齊踢啊！係話你喺度轉嚟轉去嗰陣時都唔知喺邊度。其實我哋話緊張啫，其實我哋係最冇咁緊張嘅一隊啦。只要一贏波就得啦，其實和波我哋先話要望下睇下對方點樣啊，其他人成績啫。咁尋日大家好輕鬆啦，和已經好早知道好唔容易和啦，因為對方嗰個形勢話佢哋排喺第18都有10分啦，但係高下真係搭建啊！我哋上一集已經講咗㗎啦，連個名都噏唔出啊！真係呢一隊係亞塞拜疆聯賽嘅，即係其實我真係未聽過。係啊，我連亞塞拜疆係歐洲嘅我都唔係好清楚，我以為中東嗰啲國家嚟嘅添。咁但係呢隊真係未聽過，但係未聽過得嚟咧，佢居然都可以排到第18位，佢都仲有一爭嘅喎。係啊，即係唔好以為佢臨尾，佢而家去到尾，琴日佢俾人大炒到去6-0，佢都有出線喎，22位喎，佢都要打附加賽嘅喎。係啊，咁所以你唔好太睇少啲隊波嘅開波前以為因為其實佢進攻咧頭嗰幾分鐘咧有板有都有板嘅，佢有一兩個好波嘅人、好波之人喺度嘅。係啊，咁只不過啲防守真係唔得啊！真係唔得，即係因為佢又想攻啊。係啊，佢太快輸咗啦嘛。係啊。佢一輸咗一粒之後，佢唔死手，佢冇手㗎。佢啲唔死手，佢想攻我哋。佢想對攻嘅同我哋。係啊，不過咁就真係。即係冇得。你對攻就係死啊！你一定要拍大巴對利物浦。你仲要作客住利物浦喎？你今場已經爭一班㗎啦，仲同我哋打對攻，佢哋好鬆散啊！中後防、中後場係鬆散，諗住一有咩攻就一掃，尤其是佢輸到第3粒之後。更加想對攻咪仲更加輸咯。係啊，去到第5粒啦，佢先開始唔好啦，都係手啦咁。即點啫？佢唔知佢患得患失啊，去到唔知點。因為佢明知道可能自己輸咗都出線啩，睇緊佢電話。我見球迷對方嗰啲球迷已經喺輸嗰度3-4粒嗰陣時，不停喺度撳緊睇緊人哋啲賽果啦。佢都唔緊張緊自己呢場啦，因為呢場都輸緊㗎啦嘛。好，咁我哋講一講我哋琴日出場陣容啦。出場陣容嗱，龍門就係艾力神啦。因為我哋個哥拿迪仲係喺喪父之痛裏邊翻唔到嚟，咁高美斯重傷又受咗傷啦，咁所以我哋係雲迪克搭住加分比嘅，加分比頂住呢個中堅都 OK 嘅。左邊羅伯神，右邊費倫磅，中間3個有阿蘇布斯禮搭住阿域斯同埋阿麥卡利士達啦。其實域斯係攻中嚟㗎啦。咁左邊加普，右邊沙拿，前鋒伊基迪基。咁呢個陣又去翻4-2-3-1或者叫4-3-3啦，即係不嬲係打，即係我不嬲前嗰次係打4-2-2-2嘅。咁可能今次對住呢個弱隊，明知道佢空史諾覺得佢個空位會大好多，多好多，唔使咁多中場啦。係啊，唔使4個中場啦，推翻2個翼鋒上去咧，其實效果幾好嘅。效果係直情可以好多嘢，阿沙拿做咗好多機會出嚟咯。係啊。機會就有㗎啦，所以一開波其實對方頭有一次咧，好成場波佢0.22 XG 咧，就係開頭有一個波5個人擁埋佢分到一球俾邊咧，就射得冇咁靚嘅，即係有呢一球無端端5個人擁埋一齊頭大8分鐘，佢已經射一球。好在佢中籠嘅波咯，嗰有少少覺得佢哋識地攻嘅喎，尤其是中間有一個拖出嚟引咗阿雲迪克過去，佢即俾呢個17號射得太唔靚啦，其實佢唔好即刻射就好啲，一直去到15分鐘一個角球啦，都話啦，其實上場我都講過，我哋好耐冇角球上場就罰球入死球啦，換咗呢個死球教練之後，第2場波啫嘛，又入角球啦，咁呢個角球。你話係咪有啲運啊？啲成咁當然係嘅，咁但係你都係要有人教你點樣去走位，點樣攝，唔使成日都即係都要有人教先入到啦。因為你個波好明顯就係伊基迪基走前處先後落去俾阿雲迪克，佢後邊有少少混亂㗎啦。咁其實都係要攝俾雲迪克比較好啦。雲迪克喺頭槌係最好㗎嘛。咁就助攻到俾阿麥卡喺門前入啦。咁個波。遠睇都諗住以為唔入嘅。係啊，所以個球證個標響咗啦，震咗啦。咁轉個頭，呢下我唔覺意佢去廁所翻嚟啫。其實入完都17分鐘開波唔夠一陣，伊基迪基又嚟啦。即係佢喺左邊換到個波，其實
佢有幾個選擇啊！當時佢可以分過俾家普，分過羅伯臣都得嘅，但係佢就輕力，因為嗰陣時有一刻咧，其實域斯咧係望空咗嘅前面，佢哋對方嗰兩個中堅咧係掹得太開啦。即係佢有一個睇得出嚟，我唔知嗰個中堅佢係點咧。佢有一個睇得出嚟之後，佢意識到只要撥還俾域斯，而域斯又搞得掂後邊嗰個人咧，其實佢好大機會可以起腳㗎啦。係啊，而域斯係呢個波就話俾你聽，起腳中籠有角度就入得。佢家呢個波咧，全靠迪基，你係啊，再睇翻佢點樣攞個波嗰陣時後爭啊，係啊，佢喺後腳攞完之後就 hold 完，人哋過嚟攔佢唔到。嗰陣時佢有時間揀，仲有佢避嗰兩個之後，佢仲有時間揀交去邊度啊？係啊，佢又揀得啱個選擇出嚟咯，仲要佢揀啱個選擇出嚟咯。佢攞個波帶出重圍嗰下，佢呢個係佢嘅，呢犀利，個係佢嘅板斧啊，好犀利。同埋琴日特別廿零分鐘，羅伯臣有個傳中俾人家普。咁呢個羅伯臣琴日俾我感覺到咧，佢嘅傳中係好有，即係唔會亂嚟嘅。有時會應該想長傳，有時應該撳翻地波出中間，撳翻地波出中間。有時唔使落底傳就得，即係佢睇得通啲啊。係啊，佢比起卡加菲睇得通啲。係啊，咁去到36分鐘啦，沙拿喺右輔路由我哋變咗5打4嘅一個攻勢啦。就撥埋佢俾蘇寶，蘇寶其實喺禁區頂，佢唔使咁急啊呢個波。36分鐘再埋少少先射仲好啊！一定睇下佢起腳嗰下咧，係方圓3米到啦，4米咧都冇人喺身邊嘅。其實佢係攞一攞先至起腳，佢即刻射咧又射得唔夠角度咯。其實呢個波中籠但係琴日蘇寶都冇得彈嘅，成場波冇得彈。但係呢個波其實佢應該可以攞一攞嘅，攞一攞再射都仲得。佢峨眉魚頂射啊嘛，佢仲可以入到禁區先射左邊嘅死角，或者唔係即射咧，你控咧射得嚟可以力水大啲同角度再靚啲。係啊，唔使即射比較難嘅。但係過完個40分鐘臨完場，其實我哋攻勢係封冚嘅，好大機會入到粒㗎。喺41分鐘，伊基迪基射一個波係柱邊，佢又係嗰招啦，一攞完個波拐下，其實佢喺左邊俾家寶有時都會咁做噶嘛。今呢個攻勢佢同家寶調位啦，家寶去喺中間，佢係做緊家寶拐下嗰個，而佢嘅拐下同家寶嘅分別咧，家寶拐完之後咧好多時都係戳遠處嘅，佢會變化大啲啲，佢近住啦，佢近住啦，佢近住邊啊，係啊，呢個波串邊得嚟散到少少人嘅，改變咗方向嘅，咁跟住轉個頭。我哋又有個角球啦，呢個波家寶又係柱邊，其實家寶球唔入波係超級冇運㗎啦。42分鐘，蘇布先係開個角球，開個遠處啊！今次所以角球我哋多啲變化嘅，龍門拍出，家寶攝到個靚位，衝埋抽射。近處射，即係咁近射都射柱邊咯，柱邊。其實中籠嘅入緊㗎啦，呢個波中入緊啊！跟住我琴日就會多角球多，角球真係由頭到尾角球都多到不得了啦。咁去到第42分幾鐘呢個球咧，其實就係沙拿開啦。沙拿喺佢自己嗰邊咧，拐下想入底，但係臨尾都係出咗一個。沙拿第一琴日就係佢做到好多呢啲機會出嚟嘅。係啊，呢個角球佢拐下出到嚟俾家寶個頭度，家寶係攝到一個靚位㗎啦，攝到個靚位其實係空咗㗎。你見家寶喺12碼啲慢慢褪前嗰陣時咧，冇人跟佢啊。係啊，冇人跟係沙寶嘅，唔係冇人跟係家寶嘅，家寶係空晒一個人企定線住頂嘅，身邊冇人嘅，係龍門好彩，第一手唔覺意差到啫。係中啊有角球嘅嗰個波，如果唔係差到，咁上半場就暫時輕取啦，輕取完兩球，麥卡入咗一粒先，咁但係麥卡話入邊有一粒，其實麥卡。今日其實之後佢入咗粒啦，其實今日麥卡個表現係咪真係入2級咁好咧？我哋睇落去頭先啲攻勢又唔係佢做咗好多出嘅，就係佢入到波喎。咁下半場開始好緊啦，都唔使2分鐘，2分鐘我哋就搏咗一個罰球啦。呢個罰球好近，啱偏我哋嘅右邊，其實最啱沙拿射嘅。喺睇緊波嗰陣時咧，我心諗哇，唔好粗好射喎。應該我就話咯，應該沙拿射喎呢個波咁近，蘇布嗰啲落葉
着硬抽未必得。第一、第二遠啲要。係啊，要遠少少。第二呢個波真係偏右啊，真係偏啊沙拿嗰隻腳。第三蘇寶都入咗咁多腳啦，都俾阿沙拿玩一腳啊！我想佢入個波咪沙拿翻嚟咁耐都冇入個波，蘇寶入咗好多球啦。咁呢個波就啱啦，蘇寶就到今次到翻蘇寶踩翻後俾阿沙拿抽個靚波啦。咁呢個波都係話俾彎過去冇得救嘅。沙拿話俾大家聽，我仲喺度嘅，射術都仲有嘅。如果我狀態好翻咧，嗰波真係射得靚嘅。係啊，同埋到晒啦，呃到晒對方咯。又係，我都覺得又係個死球專家有少少功勞。係啊。佢嗰種反人牆踩後點樣射法？未換呢個死球專家之前冇呢啲射術，冇呢啲插啊、踩後啊，冇啊，都係就咁射嘅啫。係啊，冇話嗰個反人牆企喺邊個位頂住邊度啊？有，但係入唔到咯，有啲唔好嘅戰術咯。即係冇術啊！直頭係咯，齋教啊蘇寶好波射入咗佢咋，好射咗佢啫嘛。咁所以而家換咗呢個死球教練之後，就個罰球都有啲料到嘅。係，絕對覺得係。係啊。連射罰球都係，唔好話角球啊。係啊。都係有啲嘢睇嘅。好啦，去到53分鐘，呢個波又係伊基迪基表現緊你頭先講嗰樣嘢啦。佢攞個波珠嚟攞咗啦，其實攞個波嗰陣後邊有兩個人嘅。係啊。佢又可以人哋搶佢唔到，掛三個過嚟都搶佢唔到，佢回俾阿麥卡再分俾阿加普。呢個波唔係入波，呢個波係54分鐘加普一個係好唔抵嘅傳，又係射得好靚嘅波俾龍門撲到啦。佢射咗3、4次嘅啦，都俾龍門撲到，好行啊！仲要呢個波左腳抽㗎啦，即係有一個角度係睇落去遠處網仔入㗎啦，龍門又係手指拍到。但唔緊要喎，因為轉個頭，雲迪克喺後邊大腳一個波，其實呢個波雲迪克係有心傳俾伊迪基嘅，伊基迪基嘅。好快迪基，佢攞個波，你睇1、2、3、4、5個位，佢就快過嗰個後衞過埋。佢傳出嚟嗰陣時，佢仲喺後邊圈。後半圈即刻過晒啦！佢第一腳波係撩過個對方，第二腳波就呢個叫推咗走油。係啊，推咗走油之後單刀啦，單刀就佢把力嚟講都放心啦。係啊，咁啊輕鬆去到4-0啦。咁當時其實都50幾分鐘啫，咁對方已經係冧咗落嚟啦。係啊，即係我咁睇緊波嗰時，我知道哇好鬆散啊已經。係啊，去到由3-0、4-0已經鬆散到最鬆散就係50分鐘至到55分鐘，呢15分鐘，對方完全唔踢咁嘅，又係想攻完又亂咁攻完又後邊又唔回防，一唔回防60分鐘呢個波，沙拿同阿域斯又單擋啦，單擋人哋對方先慢慢先翻嚟嘅啫喎，翻嚟之後回翻個波，阿域斯回翻個波俾阿蘇寶斯係將個波出入禁區，呢個波其實係可以讚一讚阿麥卡嘅，麥卡係讚咩咧？讚佢漏俾迪基呢個靚嘅。即係蘇波其實俾佢噶嘛，俾禁區頂，佢漏俾迪基自己轉身入去，點知迪基攞唔到，俾翻對方嘅球員踢翻個波俾麥卡，對方太 Q 嘅，所以就冇越位。啦，就唔使拉條線直情，我唔知有冇越位啊，總之冇拉，我有啲越噶嘛，感覺上好似咁就冇，咁就自己佢過埋龍門就入咗第5球啦。咁入完第5球，其實阿雲迪克我唔知點解今日佢唔知係咪上場波賴咗嘢咧，俾人有少少講咧。今日佢作防守唔使講啦，冇得頂啦，冇得頂都 OK 啦。我覺得我應該係讚下加分比啦，唔使讚佢啦。今日冇乜啲好手，佢今日係助攻犀利，入波都好多機會入啊！佢好想入啊，球都頂衝上嚟㗎啦，頂柱邊。佢入完第5球之後，其實換緊啲後生仔出嚟㗎啦。我哋其實已經換咗4分鐘啊，開始換人。唔係60幾換咗㗎啦，60幾換咗阿利奧利，換咗阿根古莫夏同埋阿利奧利入嚟先，換走咗域斯同埋伊基迪基嘅，俾佢哋都有個頭㗎啦。嗱，其實一來頭啦，二來前鋒攻擊球員咧係容易俾人踢、俾人傷。係啊，即係有時問。即係有啲朋友人點解菲林磅一早換佢有，因為大家冇講，頭先我冇講到啦，但係我遲啲講，而家講埋啦。菲林磅喺3分鐘就受咗傷㗎嘛，即刻拉親啊嘛。咁
後衞佢係拉伸，佢唔係踢傷啊，佢自己走親拉伸啦。但係好少可得嚟呢啲換後衞嘅時間嘅，一換點解成日都換前鋒啊、中強攻擊中場先咧？因為佢哋會搏啲，佢哋會容易俾人踢傷。後衞點解成日都唔換住就係咁解。而家有時間。點解會換啊？點解嗰次2-0換2-0唔換得噶嘛？而家佢要4-0先換啊5-0先安心噶嘛？係啊，咁跟住去到5-0 70幾分鐘入多一粒啦，再咁就換埋阿加寶出去啦，蘇布斯係刀頭啦。咁我覺得其實而家換呢4個人，域斯、伊基迪基、加普、蘇布斯係咪最寶貝嗰4個咯？係啊，而最會傷嗰啲4個咯。好啦，點解唔唞下沙拿啊？沙拿唔唞得噶嘛？佢使透咁樣踢咁多年，我唔知啊。總之我好 touch wood 講，我有見好少攰同傷過佢。你唔係好出㗎，佢會窿面㗎。一來佢會窿面，係。二來佢真係鐵人嚟㗎嘛，佢唔係假啊嘛。佢好少傷，好少攰，佢好有體能。非洲杯啊！係啊，佢好有體能嘅。咁所以咁，如果咁講今日揀人嘅換人嘅時刻啊，同埋可以唞嘅時機，我覺得好靚啦。好啦，60零分鐘換，70零分鐘換，全部有得唞下，唞翻10幾20分鐘先。而最要唞幾個唞晒，同埋佢安全位先唞一過咗4-0啦，仲係。同埋點解麥卡唔唞咧？今日因為麥卡成日都唞。麥卡一來佢季初已經唞緊啦，佢少出啦。而佢對上嗰一紮時間都好多時係出。都要換出去噶嘛，麥卡唔係都唔係打得全場噶嘛，咁所以麥卡反而唔使點唞嗰個，反而我覺得蘇布斯係唞蘇布斯係最啱嘅，太最啱長都氣袋冇佢唔得噶嘛，手係佢，今日都唔唞佢，幾時唞佢啊？佢5-0咯喎，係咪？唞我覺得 OK 啦，換下蘇布斯嚟，咁所以如果換咗個拿路。再加我覺得拿路真係少睇，因為上次好似一出嚟即係紅牌啊，所以好少睇佢。咁同埋基艾莎啦，咁70零分鐘有角球啦。其實呢個咪係第二次嘅雲迪克咯，又頂中嘅，今次就俾龍門輕易接收咗，就簡單啲。咁已經睇到佢好想入波啦，佢頂咗好多次啦。係啊，咁你睇到最尾89分鐘，佢交咗個波俾阿利奧尼。阿雲迪克佢根本上都唔諗住守啦，佢一交個波，佢自己砰喺後邊走上嚟，走到上嚟之後，沙拿又見到佢走上嚟啦，佢直情做咗歐聯攻㗎，大佬。佢今場波係歐聯史上第一個後衞助攻帽子戲法啦。係啊，黐咗線啊！冇你助攻帽子戲法，你攻擊球員都難啦。係啊，因為你冇講中堅做中堅啦，我諗助攻帽子戲法，你應該美斯啲嘢試過啫，係咪？你前鋒真係你前鋒都難啦，仲要中堅做到一個助攻帽子戲法，所以話俾你聽，雲迪克。同你講，我上幾場真係有少少唔集中，今日我會俾翻你嘅。係啊，佢而家擺到明，擺到明今場俾翻你。轉個頭下場我哋唔該你啊，雲大哥，去到英超嗰陣時你又踢翻呢樣啊。因為好似上集我哋講開，佢哋真係中意踢歐聯，佢哋集中好多，佢哋想贏好多。所以下場對紐卡素有要唞嘅4個唞咗啦，雲迪克又踢得好啦。再唔係真係 OK 㗎，我唔覺得我交翻俾踢中堅唔掂啊。OK，我怕我最多怕係到時紐卡素同佢哋嘅攻勢有啲唔同啦。但係我哋喺後場 build up 嗰陣時咧，阿加芬比做得好好啊嘛。我想講佢費倫邦受傷啦，佢直接就將韓哥就擺咗落去閘位踢翻費倫邦嗰個位。踢得好好喎，好啊，好過我覺得好過攻又好攔截，即係人哋想反攻，佢又攔截到啊嘛，唔使佢攻佢做翻正常嘅傳送就算啦，攻佢又得，唔使落底，攻佢又得，守佢又得，咁佢變咗多咗一個中堅喺個側邊度做一個唔好俾人打破。反而我覺得好過揾阿韓哥打翻防中，趁翻阿蘇布斯係落右閘。係啊，唔好咁樣啦，咁樣仲迂迴啊！係啊，係咯，所以我哋等間再講一講，每一個人睇睇佢哋嘅今日有其實好多嘢嘅，我哋再傾一傾個出線陣容嗰啲嘢。好，如果喜歡我哋嘅節目嘅話，就請你讚好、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啊！
感謝感謝。琴日嗰啲數據咧就驚人嘅，即係自從得一次曼城對住車路士定邊隊我唔睇記得，佢全場42次射門。今次咧，我哋已經係歐聯史上第2次多嘅射門數字啦，38次射門，哇！I40喎， 12次射中，咁角球14個，對方1個，對方5射1中。一中就係上半場啱開波8分鐘嗰一中，跟住冇中過啦。冇啦，係啊。所以其他嘢都唔使點講啦，數據。其實呢場波其實唔係太過可以攞嚟到做我哋平時英超嗰個指標，只係可以愛嚟預賽於操，我覺得。係啊。操順啲信心，操順臨到紐卡素嗰陣時，個人都入到下波啊，順啊，咁樣夾啊，但係咪真係可以攞住呢個咁嘅對手嚟同紐卡素比咧？我覺得即係唔係太能夠。哇！紐卡同呢個巴黎打成平手啊！係啊，紐卡係唯一一隊我英超要踢附加賽㗎啦。我哋6隊英超有5隊唔使踢嘅。咁我哋講埋琴日嗰啲人嘅啲表現先啦。嗱，逐個嚟嘅話，龍門就唔使講啦，佢都冇做過嘢咁滯嘅。咁兩個中堅，文迪克就話俾你聽，佢翻嚟啦，即係佢集中啦，佢唔係淨係防守啦，今場波我唔要守啦，佢就要攻嘅啫，就佢破咗紀錄啦。咁加分比踢呢個中堅，我哋就要諗啦，加分比佢當然係踢得好啦，琴日係咪可以頂埋下一場咧？即係下一場對紐卡素，可唔可以用加分比咧？即係因為而家我哋如果冇晒中堅，下場應該江拿迪對紐卡素都應該未翻嚟嘅，我估啊。呢爭幾日，我再過多一場就應該會翻，即係高美斯一定未得㗎。係啊，咁應該用韓哥打定係加分比打咧？咁我覺得史諾佢會相信加分比多過遠藤航嘅。但係今日講翻遠藤航嘅話，遠藤航又係踢得唔差㗎嘛。係啊，咁遠藤航琴晚嗰場波就係爭氣波嚟㗎。係啊，佢要同阿領隊講，我踢得㗎，我好波㗎。佢琴日表現，我睇落我會俾佢70幾80。挨8分㗎。原來呢度網站都俾佢7.2幾，係嘛？即係都唔差。即係喺5個換入去網站比咧，5個換入去嘅人之中，遠藤係最高分㗎咯。佢最早換啊，因為最早換啊嘛。係啊。佢踢足咁滯啊嘛。睇到佢嘅狀態啊，交波啊、攔截啊、搶波啊都係有水準嘅。但係調翻轉喎，你即係學我哋咁講啦，呢一隊波喺英超揾唔到啊！一來咧，二來喺遠藤航對住佢哋可以做得到好好受，但係對住你諗下紐卡素嗰3個中場，係我諗到都驚驚地嘅啫，好鬼狼又大嚿，嗰個巴西嘅一個嗰3個真係大嚿到不得了。好似受傷喎嗰個之前前鋒就踢翻中場嗰個受傷啊！大嚿佬啊，都好啲，因為佢真係好難打，好鬼煩嗰個人，好難打嘅。咁所以話要諗咯，我覺得都應該會用翻加分比，因為喺高度上唔會輸蝕先嘛。咁如果可以嘅話，而家飛人旁又受咗傷，咁如果遠藤去打右閘啦，都好啊，都好啊，都變咗唔使嘥有個好變咗係加分比，佢本身唔係一個正中間㗎嘛，咁有阿韓哥喺隔離，佢喺隔離傍住佢好啲嘅。而加分比踢中堅防守，琴日嗰場睇唔係好到啦，但係睇得到佢喺做中堅推進引個波上嚟嗰下，佢最好㗎嘛。點都一定好過江拿迪，好過雲迪，一定最好啦。因為佢自己本身腳法咁好，佢打個中堅呢個位咧呢個係最大嘅優勢咯。咁調翻轉再講一講啦，落去嘅話，飛人旁係受咗傷啦，真係赤呢個赤痛到3分鐘就傷啦。即係呢個你話有冇避免係？你話呢個係熱身唔夠啊？或者呢個因為呢個傷我唔覺得係攰啊。即係有啲 YouTuber 講話，上次應該唞飛人旁啫嘛，應該唞下啊嘛，乜啊，就話應該輪換人唔好。我今季飛人旁邊度用多咗啫？佢都
冇用多到，佢都啱啱先係出踢幾場啫嘛。係啊，阿巴特利踢緊喎之前。係啊。咁俾人防完全呢個傷唔係用到攰而唔係疲勞而傷噶嘛。反而我覺得熱身唔夠。佢踢咗幾場嘅啫，踢咗2、3場波啫嘛。佢成個季20幾場波，佢踢咗幾多場？咪頂住8、9場。佢有好多場係巴特利踢同埋蘇布斯嚟踢噶嘛。即係一直佢都冇份踢嘅。而家你話俾我聽，佢係因為出場太多受傷？唔係嘛，冇咁嘅道理。佢反而我覺得佢係熱身唔夠。一入嚟佢唔係咩？一跑兩跑拉親，哎呀頭先走得唔夠多，反而係踢得唔夠多。反而傷嘅。呢個係赤嘅，咪啱啱先覺得佢好。上2場佢喺右邊嘅突破力喺紐卡素係有幫助㗎。係啊，咁就冇計啦，轉一轉，可能搶實馬阿韓哥就係咁彈出嚟，下半季發光發熱咧，係咪好難講㗎嘛？好，跟住落去，你睇翻麥卡、蘇布斯、域斯3個中場啦，呢3個又係冇得頂㗎啦。琴日蘇寶啊一定冇得頂啦，域斯又唔使講，又係冇得頂啦。講一講阿麥卡因為已經差咗幾場啦。佢入2個波。係啊，嗱喺入2個波之中，其實佢都未夠蘇寶同域斯好喎。都未夠喎，雖然佢入2個波啫喎。個球第一個波入，佢係因為企好個位頂得入啦。第二個波佢又係有少少運嘅，對方唔知搞嚟搞落佢角度咁樣，所以射入啦。咁但係整體嘅表面，佢未夠蘇寶好。即係如果真係要同蘇寶，因為佢兩個都係同防中同位啦，係佢要同蘇寶斯係比佢係爭少少，但係就唔好怪佢啦，起碼佢都係逐場好，係啊，即係有慢慢嘅進步，因為之前嗰幾場真係差啲嘅。前邊今日最黑仔嗰個啦，講下，即係黑仔啊！我覺得佢今日入唔到波，加冇啊嘛。即係入唔到，我寫都入唔到。我就唔明佢喺左邊其實踢得好好，佢早換咗出去啦。今日係俾我感覺上佢唔係咁冇之前嗰幾次咁單刀得一個板斧啊。即係好似我有幾個波靚嘅，佢都係唔係入拐右腳大位射啦，佢喺左腳閘位抽遠處啦。即係唔一定係得一招啦，點解成日得一招佢好容易捉啫嘛？捉晒路啊嘛！而佢話佢今日都傳咗幾腳靚波出去嘅。即係做到俾我咁，我想家寶唔好成日都，因為上2場冇咗個左翼咧，佢打正前鋒咧，好似唔夠迪基擺到明唔夠迪基好啊！梗係啦，即係如果打正前鋒佢一定唔夠，打逆鋒佢就有得比較下。如果打4-2-2-2咧，佢個位係危乎啊！係啊！而家今日打翻呢個你睇下迪基攞住個波過人。嗰啲後腳嗰啲股，佢一擺就可以將個人喺由推咗走嗰啲咩咧？攞波好靚啊！好犀利！好靚！佢攞波 hold 個波喺腳下底，然之後點樣回後，即係做嗰個支點。我哋佢都話個支點做得好好。佢都唔會話好獨食嗰啲人啊！冇啊，唔會啊！佢覺得邊個阿域斯嗰個位靚過佢傳俾佢射咯。佢覺得家寶靚位靚，佢俾家寶咯。佢唔讀。識好夾，係非常好夾嘅一個，同埋又佢攞到個波發，做一個攻勢一條友搞掂晒，嗰隻又得，係啊！呢個係近代足球嘅前鋒必須要有嘅功力，一個冠軍球隊嘅前鋒咯，係啊！冠軍球隊前鋒一定要自己可以做到嘢先啦，唔使成日靠人，唔使靠人，如果一條友就可以計掂晒嘅。佢以前沙拿都係嘅，係啊。咁講下沙拿今日高分啊！佢今日做得好啊！雖然佢嘅打力、埋門打力都係一般般嘅，但係佢做咗好多個關鍵傳送嘅。係啊！今日做傳中係好多個嘅，關鍵傳送最多嘅，同埋罰球擺定入到嘅。係啊！即係你唔好叫佢要把握啊，就係急嘅差啲。係啊！但係你今日佢睇到佢嘅傳送好多關鍵傳送想傳入去嘅。咁所以佢應該慢慢翻嚟，同埋慢慢揾翻自己應該做嗰個角色咯。
係啊，傳波哇！掉啲波去尾處俾人哋搞啊！令隊波夾啲啊！係啊，你係大佬嚟㗎啦，你唔係下下要靠自己嘅，俾啲僆仔搞啦，僆仔入啦，你一定到成隊波順啊！成波順係最重要咯。咁好啦，咁讚就讚完啦，讚好多啦。我哋講一講利物浦嗰個形勢啊。啲形勢就係咧歐聯形勢，而家琴日踢完咧，我啱已經講咗。我哋排第3咯。我哋排第3啦，8隊直出嘅咧有5隊英超嘅咧，而落去講抽籤咧，我哋有最大機會對到嘅咧，唔係最大機會對到係4隊嘅，即係有機會對到咧就係第13位嘅祖雲達斯，14位嘅馬體會，或者19位嘅布魯日，同埋20位嘅加拉塔沙雷嘅。係最驚就係加拉塔沙雷啦。但係你話祖雲達斯同馬體會都唔差，都強嘅。強我唔驚啊！佢反正布魯日係最易搞啦。塔沙雷嗰班友係唔係人？唔係踢波嚟，唔係踢波㗎，係踢人㗎。放心，上次我哋得一場對，就係作客嗰場。如果抽中16強對佢咧，係要打2場嘅。作客嗰場我就唔輸就得啦，翻主場係數佢咯，因為佢真係主場先得。佢作客嚟晏菲路佢又唔掂嘅。所以加拉塔沙雷，如果俾我揀啊，加拉塔沙雷都好過馬體少少嘅。馬體真係馬體勁嘅，馬體真係唔易打嘅。馬體唔易，反而早記我覺得意大利波而家早記呢啲我冇咁驚喎。馬體我覺得好行啊。咁當然最好抽到布魯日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抽籤問題啦，要等佢哋第一對咗先。佢哋打先係可能馬體過唔到加拉塔沙雷咯，好難講噶嘛，所以等佢哋踢晒先，就知道啦。咁歐聯就定咗啦，我哋就肯定可以直出啦。咁好啦，而家今季嘅成績其實未完嘅，今季我哋未完嘅成個賽季。係啊，喺傷兵累累都可以叫傷兵累累咯啩。累到爆啦！上年我哋冇乜傷兵嘅，咪冠軍咯。上年阿仙奴咁。嗰叫做差嘅，有咩好多傷兵嘛？曼城點解咁差？上年傷兵，其實傷兵係好影響嘅。咁但係好啦，咁有時傷兵一啲講運，一啲講際遇，一啲講對方狼唔狼。有時你哋話係咪換人唞唔唞啊？係有少少影響，但係換人俾唔俾人唞呢個喺傷兵嚟講咧，係佔最少份比㗎啦。少係有影響，係份比唔大。即係你好似話。上場阿巴特利俾人踢斷踢到係咁，真係俾人踢嘛？譬如又有邊個即係有啲嘢唔係一定話唞得足就唔會傷噶嘛？即係呢個係講運啊，係有講際遇一場賽事嘅對手狼唔狼啊，好多嘢傾，好多嘢計嘅。喂，係咪嗰個有個新聞係講我哋雲迪芬係咪過嚟做熱助喎？有吹過啦，有吹過啦，但係應該講唔到1月買㗎啦。熱刺亦都唔會1月放俾你啦。係咯。佢熱刺而家歐聯出咗線嘅。係咯，點雲迪芬係咪？我以為係吹水嘢啦。未必會喎。我哋希望喺暑假賣咯。即係暑假，我都買唔到基爾或者基爾或者叫佢古希啦，兩個名啊。咁雲迪芬都係一個非常好選擇。但係雲迪芬太貴咁解啫，即係雲迪芬要買，就算我暑假買，一嚟佢唔老年紀唔老，二來熱刺買佢都4000萬，而家我哋買佢要7000㗎啦，又挨破紀錄嗰啲唔好話破紀錄啦，挨後衞最高紀錄嗰啲價錢㗎啦，即係挨住阿雲大哥嗰啲價錢7000幾㗎，可能要，因為到時要慢慢同佢傾咯。我覺得雲迪芬我中意，雖然佢踢傷我哋一個好乸貴嘅球員。係啊，但係佢真係有用，真係勁嘅，真係快到不得了，好快。但係阿伊薩都好似開始復操啦。咁啊，所以我哋下半季希望大家唔好太過，即係我哋呢個頻道咧，講嚟講嚟真係利物浦嘅忠實 fans 先係一齊喺度期望隊波好。我哋唔係話中意即係我哋唔係話中意一個。我哋會話邊個唔好，我去講下。但係掛完佢邊度唔好嘅，係會想佢改善噶嘛。係啊，唔係想佢走噶嘛。係啊，即係大家利物浦自己一家人嚟噶嘛。改善到就改善，改善唔到嘅真係好撚差啦。你先話咁啊，你睇下有冇地方去咯。即係譬如好似學陳爺咁樣，
哇！真係差到落去第係啊10位咁樣，完全冇機會彈翻上嚟嘅。佢哋都會咁講㗎。喂，而家聯賽分數，當年學神爺爺都係咁唱下分㗎，差嘅咁。咁你要整大整體㗎嘛？而家歐聯第3位出邊線啊嘛。歐聯睇得好啊嘛。咁你冇理由今年歐聯有機會攞歐聯冠軍要炒個領隊㗎。係啊，好難唔會咁樣做，而我哋仲係爭緊頭4位㗎嘛，同第4位爭2分啫嘛。即係大家唔好咁快灰心啦，第一個廿幾場波，我哋一定要大家幫手同利物浦加油。係啊，而家啱啱下半季嚟歐聯完咗之後，我哋望住嗱目標淨係第4，喂唔係喎，第5都得。係啊，今季好大機會第5都得㗎啦，或者直情乜都唔使諗，歐聯冠軍就乜都得。係咯。唉，望住呢個望住呢嚟砌，好冇？大家唔好太灰心，又唔好太多怨氣啦。而家今贏完波，大家攞住呢個大勝6-0嘅心態對付紐卡素。係啊，好，星期6見。拜拜。拜拜。